即係由打從心底去改變咗我嘅有個心法。呢個就係即係我成日都講呢個心法係改變咗我好多，令亦都因為個心改變咗我嘅行為、我嘅情緒、我嘅思想都因此而改變。以前可能我真係會我真係會鬧佢哋嘅，即係我而家係少咗出口鬧佢哋啦。咁亦都因此大家都會係和諧啲咯，少咗嗰啲僵局啊、收唔到科啊嗰啲咁嘅情形啊，係冇咗。確實佢真係呢幾個月情緒都穩定咗好多嘅，係冇突然之間，我唔理解佢點解佢會咁爆咁發癲咁樣啦。我感受到我同我個仔嘅情緒都穩定咗嘅時候咧，我哋一家三口同爸爸嘅關係又之後又好啲咯喎。咁我覺得成個家庭嘅氣氛係好咗好多嘅。我成日以前係太緊張，而家我學識咗呢個方法之後，發覺好多嘢就唔需要太緊張。佢而家好多嘢都自己搞掂啦，咁係啊，即係關係輕鬆，即係佢又覺得輕鬆啲，我又覺得輕鬆啲咁咯。我就發覺佢轉咗好多咯，因為以前我同佢係好似有層隔膜咁樣嘅，佢咩都唔想講啦，或者叫佢做少少嘢就好快好掹震，即係聽都唔想聽就開始發掹震。但係自從傾完之後咧，我係發覺有個改變嘅咯，佢會主動講咗好多講佢自己學校嘅嘢啊，自己嘅嘢啊，好似關心多咗我咯，同埋嗰個門 open 咗，咁係好明顯有個分別，亦都開始敢同佢分享我感受，因為以前可能佢覺得我好煩，好多嘢都 block 住 close 咗，好多唔敢講，即係唔肯講嗰陣時撩佢講咧，佢就可能塊面黑咗啊，唔想講啊，咁我好驚我褪啦，但係發覺我改變咗方法對佢，佢又開始 open up 咗，咁啊令到我同佢講嘢，我就冇咁緊張，我冇咁驚，我就open 啲同佢分享，即係大家個關係係好。以前係當佢哋我講完之後，佢哋唔理我咧，我就會開始火滾啦，開始嘈底啦，開始大聲啦。咁咧而家就 aware 咗呢一樣嘢，即係個問題未必係我嘅，咁唔好咁心急先，咁就唔好咁容易爆，我爆少咗咧，佢哋都爆少咗。真係同兩個女係即係少咗好多鬧交，係真係好明顯少咗好多。even 佢哋自己都講話係少，即係佢都好中意而家咁樣嘅關係咯。我放手多咗咧，你感覺到佢個人係會有自己嘅意見多啲嘅。以前冇咁多意見同我講，而家係會多啲意見，佢自己會主動講嘅。可能我唔會 ban 佢啊嘛，係咪會講咯？有幾次係主動走嚟同我講下佢啲嘢，好似琴晚咁，我都好 surprise。其實我都冇做到啲乜嘢，但係佢會臨瞓走嚟，媽咪你未瞓我咁樣，但係佢走嚟攬下我咁樣，呢個係好感動嘅一件事咁樣咯。所以我覺得而家嘅我咧，比起我上呢個 course 之前嘅我咧，我覺得自己係冇容易會發嬲，同埋個包容性、容忍度會高啲，情緒即係 EQ 都高咗咁咯，覺得自己。因為我以前放工翻屋企，我喺屋企樓下咧，我真係會有個心態就係我要受罪啦，我要受難啦，上去又會點點點。咁但係而家係就好開心去接佢咯。我發覺咧呢兩個禮拜咧同個仔嘅關係好咗。佢以前咧我行埋佢會叫我高阿威高阿威啦，但係呢排咧我就共情啦，講出佢嗰個感受啦。咁亦都係多咗擁抱咯。咁我覺得都好 amazing。即係突然間意識到，咦？點解呢排行過去佢好似冇叫我高阿威，跟住我好開心。但係而家我同個仔就會關係，我自己覺得好明顯咁樣係 close 咗。雖然我都係中間係成日催佢啊，啲嘢做咗未啊，但係佢肯聽同埋肯幫手咯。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好大嘅得着咯。我覺得有改變就係我冇咁情緒啊，因為我以前係會比較我係一個好急嘅人，我好容易咧個情緒就上頭噶啦。即係一敏陣咧，哇！我一敏陣即係可能即係會鬧阿仔啦咁樣嗰啲。咁而家係真係咧會撳住係一諗我上堂啊，我要有呢啲方法去做，就聽佢講多啲嘢，同埋我可以導到佢講多啲嘢。咁你就會知道其實佢想點啦。原來唔係我所諗嘅嘢嚟嘅。首先，我同我兩個仔嗰個關係真係和諧咗嘅，即係攬攬錫錫都真係多咗。呢啲肢體語言係真係冇得呃噶嘛，即係兩個小朋友，仲要係要仔喎。呢個尤其是大嗰個真係好內斂，佢都會即係走埋嚟攬下我啊嗰啲咯，即係所以好多謝。咁講多謝你，因為我確實有 mindset 嘅改變，即係我覺得有好多 approach 睇嘅嘢，同以前點樣去 tackle 係唔同咯，即係唔係淨係有紮 tool，而係真係睇嘢唔會唔同咗咯，係。咁另外自己認識好多啦，咁亦都知道需要改變啦。而家有時譬如可能聽到先生講佢嘅 comment 都好 positive，都好開心，知道對自己進步咗。佢有時話啊，你而家好似個頭頂有光環啊咁樣啦。咁亦都喺小朋友身上都
聽得出佢嘅 feedback 係都好開心，見到媽咪嘅轉變，所以thank you Rachel。